符合咗咧甘迺迪講嗰句嘢。你唔好問國家為你做乜，你問下自己為國家做咗啲乜嘢。嗱，而家就係咁樣嘅情況啦。呢個又係美國佬呢個甘迺迪嘅名言嚟嘅，大家都知㗎啦，朗朗上口啦。OK， 好啦，而家我去賣電訊。你話我而家去琴日出咗嚟講啦，兩仔爺話喂，第一唔開股東會，第二咧就跟住話喂，你知啦，我哋聽日唔會簽任何約噶啦。咁啲記者問佢，係你知我噏乜㗎啦？即係好似話啲聽眾打電話嚟咁啦。大家明白啦，㗎啦，你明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唔使畫公仔畫出腸啦咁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叫做。循循善誘之下，威逼利誘又好，循循善誘又好，大義咩曉以大義又好，我而家回頭是岸唔簽字，嗱唔簽字啊，冇話到唔賣啊，嗱記住一樣嘢啊，係我聽日唔簽，我冇講到後日簽唔簽喎，其實聽日簽唔係幾好嘅喎，係呢個即係你哋香港已經係愚人節啦，即係今日喎，係咪應該今日簽㗎？唔係聽日。聽日好啲，聽日4月2號，咁我聽日唔簽啫。4月3號簽唔簽得啊？4月4號簽唔簽得啊？4月4號唔得，清明拜山見。4月5號先清明㗎係嘛？係咩？你又搞錯。OK 中西月嘅曆法咧，4月5號都係清明嚟㗎。OK， 好過癮㗎。你香港係4月4號清明咯，大佬啊！點解香港係4月4號啊？即係中國歷係4月4號清明。係啦，即係農曆，但係通常係4月5號嘅。不過唔好講啦。嗱，我哋留翻蔡伯麗講啦。不過你要揾蔡伯麗個女啊，唔好揾蔡伯麗啊。OK。嗱，咁而家問題係咧，你問我咧都有排唔簽，因為其實咧個 deadline 咧唔係今日啊，唔係聽日啊，係7月。OK， 仲有排傾。好啦。我認為中國咧咁偉大嘅祖國咧，如果要啲人民去即係商家要去愛國，要犧牲利益嘅咧，點都有補償嘅。OK， 最象徵性無謂嘅補償就俾個荷蘭水蓋你，於是英國佬啊。OK 但係最實際咧，荷蘭水蓋就係你山大把啦，唔需要啦。啲股東就冇份嘅，係咪？你俾個荷蘭水蓋和記咁，我係股東，我分咩啊？喂，900幾億嘅賣賣咩？900幾億嘅9000億嘅嘢賣2200億嘅大佬 ，OK？咁唔係900億嘅嘢賣係啦，啱啱90億嘅估值就賣1700幾億。唔係講美金啊，講港紙，你唔好成日講美金。香港嚟嘅呢度係大佬啊！你真係俾你吹脹，係93億嘅資產賣220億。OK， 嗱，我就認為咧，國家一定有補償嘅。你可以叫可能中資介入咧，好難講嘅喎。可能賣俾一個或者有同買家意大利、美國佬黑石好黑乜好，喂。可唔可以揾多個中間人啊？咁即係比較有啲，譬如中國可唔可以入股啊？新加坡可唔可以入股啊？即係譬如咁講啊。嗱，呢個係未知數，但係呢樣嘢唔使理。點解個股票唔跌咧？我本來係驚到鼻哥都冇肉㗎，我諗住跌翻落去30幾蚊嘅40蚊㗎。喂，而家證明冇事喎。點解冇事咧？咁我問你啦，你都有啲常識㗎，如果唔係你唔會坐喺度做主持啊。咁點解冇事咧？點解咧？而家仲係43個8毫半咧？係喂，個市場最好啦，put money in your mouth，擺錢落啊！你噏乜都冇差用，你有冇擺錢入去先？嗱，咁啊最簡單，股東支持喎，仍然係啊。係啊，摩根大通仲建議增持啊，上望第一個區間係50蚊。唔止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我都話俾你聽，淨係買電話已經等於80幾蚊啦。OK， 喂，再買埋碼頭，就算賤買啊，都過百億啊。OK， 而且佢過百蚊啊。市場傳出咧就係話，咦，派25蚊特別息喎，之後咧就係私有化喎。
唔好講人私有化啲嘢，只係嗰啲下鋪啊，或者一鋪唔好玩晒啊，分幾鋪嘅大佬，益下我啦，我而家要翻本啊，大佬啊 ，OK 嗱，你而家話派25蚊，就因為25蚊咧就220億買190億嘅嘢啊！喂，而家講緊1000億美金，即係講緊成萬億嘅嘢港紙啊！喂，係咪派50蚊啊？哇！喂，所以我自己我講嘅嘢咧就真金白銀擺落去啊！我買咗噶啦，我繼續買啊！我而家睇，本來我成日睺會跌落40蚊嘅，知唔知啊？一路唔跌啊，所以忍唔手咧，我忍唔住手，上個禮拜45蚊入咗，其實應該整到今日嘅大佬。OK 啊！我哋啲好公道嘅嗱，我冇牌嘅，冇牌最好啦，冇牌乜都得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話我有持有經紀牌，幾多號，或者投資咩牌，我乜叉牌都冇。OK， 我係個私人投資，我講緊我自己投資經驗。嗱，而家個問題就係咧，呢叫做咧孔明借箭，哇好嘢，一個鯉魚反身李嘉誠，你唔俾我賣碼頭啱咯。我買電信啊，你唔好出聲啊！喂，如果唔係乜都唔賣得，唔好賣長江大廈個公廁都唔賣得嘅，因為嗰又係戰略性嘅喎。我可以唔俾你美國又屙尿嘅喎。唔係你咁樣賣電信，你估佢唔會喐你咩？又會嘈你嘅喎。唔喐得啊！因為而家冇人話冇，而家冇人喐佢啊嘛，暫時。因為佢嗰次就因為波蘭政府喐佢，跟住輪到呢個針侵喐佢啊嘛。而家電信冇人喐噶嘛。佢遲啲逼到和記咧就冇嘢嘅，係唔係私有化你唔好講啊，就將所有戰略性嘅投資都要賣。英國佬又話：喂，你控制咗我啲食水喎，唔得喎。咁又要賣，咁賣親你都賺到錢嘅。李嘉誠賣嘢咧，你記咗一樣嘢，咁多年嘅歷史咧，低買就高賣，唔係高買喎，係高賣啊。OK 嗱，仲有點解話電信係戰略性咧？又講下歷史啊，當年。HKT 賣盤啊！大家都知啦，當年就李澤楷賣清流明記啊！呢個咩啊？張永霖。清流明記，張永霖咧就做第一個華人大班呢個 HKT，就去促成咧英國電信咧賣呢個 HKT 嘅。OK， 嗱呢單嘢就好過癮嘅。咁當年咧，其實咧就有人爭嘅，唔係賣俾李澤楷，李澤楷得個空殼嘅，得個電影啊，爆仔累死好多人啊，唔係爆仔嗰陣係23月幾多啊，我都唔記得啦，即係阿 Richard Lee 生日嘅日子同埋個年份咧加埋嘅，唔知2386定幾多啊，我哋最記住幾生日就知㗎啦，118佢好似11月出世嘅，總之話俾你聽咧，佢嗰隻嘢空殼嚟㗎嘛，係啊，冇錢㗎，炒呢個 .com 嘅啫嘛 ，OK？.com 熱啊嘛，佢就走去攞蛇吞象，佢又要買香港電訊，就借咗個殼咧，就中策個殼，1186啊，記得啦，阿 Richard 11月出世，86年11月出世，嗰 number 1186，OK 話埋俾你聽有玄機嗰啲嘢 ，OK？1186，OK？ 嗱，嗰陣時新加坡爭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新加坡電訊，咁點解唔賣俾新加坡電訊啊？照理就應該賣俾新加坡電訊嘅。OK， 因為嗰陣時李澤楷係蛇吞象啊嘛，冇料到啊，冇錢啊。OK， 佢就買咗中策個殼，就用中策去收購香港電訊。OK， 點解佢買到咧？就喺度廖輝，港澳辦主任，佢話香港咧回歸咗之後咧。呢啲電訊咧就係戰略性嘅投資嚟嘅，好重要嘅，唔可以賣俾外人。第一，唔可以賣俾外國人啊。第二，又唔可以賣俾中資。嗱，當年因為而家國兩制啊嘛，而家冇所謂啦嚇。講緊廖輝嗰個年代啊 ，OK，2000年代啊 ，OK， 咁所以咧只可以賣俾香港公司，咁唯一咪賣俾李澤楷咯。本來中電信都想買噶嘛，OK。結果咧就係中銀咧就融資俾佢啊嘛，
咁啊唔好理佢嗰啲啦，嗰啲啊留你翻你講啦。之後一講故仔咧就最終邊個融資唔緊要，炒起隻股票嘛，冇陰功啊大佬，由1毫子炒到28蚊，跟住跌翻落嚟啊嘛。OK 買咗香港電訊之後咧，就香港電訊跌阿媽都唔認得嘛，咁好多老人家就血本無歸啊嘛，因為嗰個係收息股嚟噶嘛。但係而家香港電訊又派高息噶 ，OK 啊咁。當年已經講咗呢啲電話業務咧係戰略性武器、戰略性投資。嗱，而家和記賣嘅電訊咧，唔香港啲香港啲 fix line 咧唔關佢事㗎，一個係香港電訊㗎，和記淨係做呢個無線電話㗎，即係大哥大啦，我哋叫啲老人家叫嚇。喂，所以而家李嘉誠醒啊！喂，我兩個仔，我賣個大仔，你係刮叉我話唔賣得，我賣細仔咯。你又刮我，咁仲使做生意嘅？嗱，所以點解摩通咧，包括本人在內都話要買咧？就咁解，因為我睇到我上個禮拜已經開始鼻哥佬冇用，我差啲瞓唔着噶啦。喂，分分鐘話唔俾佢賣，咪跌10蚊，咪撲街。喂，唔見好多錢嘅大佬啊！點知就出消息啦，就話。我賣電訊，一個鯉魚反身啊！一個咩回馬槍啊！我而家賣電訊仲犀利，而家估計1000億，佢唔知去到1300億、500億啦。我都話攞最低公約數都係1000億，1000億美金都仲犀利過當年咧賣橙啊！當年和記大班霍建寧、馬世文啊，賣橙啊！咁啊嗰陣時賣個橙啊，大班買翻嚟嘅阿馬世文買翻嚟就賣出係霍建寧，賣出就霍建寧嗰陣時都係1000億嘅，講緊港紙咋，已經轟動啦！而家係講緊1000億美金，我廢睬你，碼頭220億濕碎啦，唔賣咪唔賣咯，你想點啊？啊，最好你同我揾第二個買家啦，係你中意邊個賣俾阿拉伯都得㗎。啊！或者而家傾緊賣俾阿拉伯啦，你點知啊？我又唔知，你又唔知。總之一樣嘢好穩陣買和喎，因為我而家就睇倒翻轉頭唔睇碼頭啦，我睇電訊啦。OK， 咁跟住咧，如果碼頭賣埋咧，就買豬肉搭豬頭骨啦。而家碼頭變咗豬頭骨啊 ！OK， 冇乜所謂嘅嚇嗱，所以你話。係咪要買？好在你知唔知我31蚊買過，一路有人問我買咩好，我就叫人買和黃。點解咧？因為派6厘息。我喺呢度加拿大啊，有人問我買乜啊？我話你咪買和黃，我最穩陣啊！你信啊李嘉誠？喂 ，P/E 幾多倍啊？睇 P/E 啫嘛。嗱，你睇下幾多錢請阿李嘉誠打工咯嗱 ，P/E 係 P/E 係幾多倍啊？係市盈率 ，OK，市盈率咧係9.8倍，派息係派5厘，嗱而家高咗噶9倍噶，因為升咗啊，30蚊嗰時係6、7倍嗰時我叫人買噶，OK，嗱而家長和股價43.7毫半啊。43.9毫半啊！又跳咗啦，又升咗2毫子啊！係啊，我死啊！我怪做節目冇得買喎，真係頂你啊！喂，你嘥你唔見咗幾毫子啊，大佬？幾毫子你知唔知我買幾多股啊？嚇！你真係44嚟緊啦！哎呀，大鑊啦！我不如收市就買股票得唔得？喂，我落盤我要係唔係嗱，真係嘅嗱，頭先各位大班數咯，即係因為琴日摩通咧冇詳細解釋點解佢係睇叫人增持同埋睇上去係50蚊嚇，係第一個區間啫喎。唔係50蚊定50蚊濕碎我都唔買啦，升咗幾蚊買托咩？而家44蚊啊，賺6蚊咁樣 10%， 我唔睺呢啲啊，我睺就長線嘅啊，我冇100蚊我都唔買啊 ，OK？ 跟住你班友就話私有化，喂，私有化就唔止100蚊噶啦 ，OK？ 嗱就咁簡單啫。嗱我學人講啊，因為我唔需要講我都講，因為我冇牌嘅，講清楚先。離身又離身咗啦，我買咗。嗱我啊冇呢啲唔係股仔，你話啲細股咧，你就可以咧，我買咗之後唱好佢再炒，唔使嘅。而家日日有壞消息出 ，OK？
再加埋咧，我學人哋講，投資有風險㗎。你唔好亂咁聽人噏啊，尤其是大班噏，你唔好信啊！買咗就自己要負責㗎，OK？贏咗都唔使請佢飲茶㗎，輸咗就走去孖叉佢啦，咁咪咁咯。啊，我講完啦。係啊，咁仲有咩問啊？冇啦，你都講咗咁大 tips 啊，咁我見到真係